去咗捉蟹食啦！呢間係我食過最平、最新鮮又坐得舒服嘅餐廳。未食過記得 save 低帶埋屋企人嚟食，都幾多人嚟食。呢度仲設有包廂房，啱晒同屋企人或者一班人嚟食。就係深圳嘅官豪海鮮，大塊價錢牌，明碼實價，冇加工費，唔同海鮮俾你揀。80米長嘅全透明海鮮池，真係好生猛，好新鮮。職員真係即撈即捉，經軌道再直達廚房，再即湯。同大家去佢哋嘅後台廚房實測下先，師傅真係即殺即湯，生猛到湯緊仲識喐啊！通水、斬件、剪開，再調味放入蒸櫃。仲有，每日活蟹燉湯，好新鮮。連點心都係手工包，由麵粉到包蝦餃都係師傅手工整。活蟹燉湯鮮甜好飲，你睇仲好足料添啊！呢碟就係蒜蓉蒸紅葉蟹啦，真係大碟啊！啖肉好鮮甜，蟹包大三元，有蟹膏、五頭包、蜆同蔥油淋蝦餃，好多蟹膏好鮮甜啊！鮑魚爽口彈牙，點肉鮮甜多汁，師傅手工製嘅蝦餃更鮮味。奶油焗大蝦、羅氏蝦，真係好多蝦膏，帶奶香野味可口。薑蔥香茅砂鍋焗正子王，正子鮮甜彈牙好野味。哇，着晒火啊，滿滿嘅儀式感。呢碟係玫瑰露火焰脆皮妙齡乳鴿，職員仲會幫你剪開，再砌翻個型俾你，真係超貼心啊！外皮香脆，肉質嫩滑，必點椒麻翡翠筍，清香脆嫩。趁住假期幫媽定帶埋屋企人嚟食鮮活海鮮啦，地址可以睇內文。